是照舊無常，前行仍舊遍地雪霜。當四季尚在長時，能懷抱你是最大理想。現實是日夜只懂念舊，沒有辦法放手，只妄想跟你去離世。風再急，可捉緊你手，從頭開始。多一次靠你我來重演，多一集上集就如排練，就讓劇情緩緩改變，從頭飾演一個更信愛情人選，雖明知道上集未能完事，套進熱情重來一遍，然而遠方四角自各一邊。但願有天，會真的跟你結識愛戀意戀多一天，期盼來到這天，遺憾橋段可變。唯獨人物不變。阿明，你囡囡出咗院之後冇事啦？佢好好啊，有心。你兩父女分開咗咁耐，而家可以修補關係，同聚天倫，以後就唔會有遺憾，真係值得慶祝。其實你同你個女而家關係都改善咗好多啦，你都應該開心啲嘅。係，只要一人讓一步，唔好搞到咁僵。我同我個女都係因為我細佬過咗身之後，先至可以修補關係。其實我都希望可以行多兩步，彌補翻以前。佢咁細個就要受病魔嘅折磨。其實我都研究過佢嘅病歷，的確有啲棘手。阿明，你以前都係心胸肺科承受，你有冇諗過調翻過去親自為自己嘅女操刀？身為醫生，眼白白睇住自己嘅親人受到病魔嘅折磨，又冇辦法幫到佢，呢一種感覺真係好難受。楊仔，你直腸直肚啊，好蝕底㗎！你講咩啊？呢頭食呢頭屙，咁仲唔係直腸直肚？喂，啲大便咩形狀㗎？跟住嗰啲輪狀病毒喎。猜過你，就算唔係輪狀病毒啊，都帶佢去睇醫生啦！啱啱喊成咁嚇。可能啱啱煮食晏飯，未適應啩？唔係喎，你個廚房勁污糟喎，仲要係嗰啲。唉，一日都係下醫啦，突然間向我請假話要翻上大陸喎。唉，我同我老婆都 schedule，撞到七彩。阿龍仔咧又要考試，阿楊仔又要啱啱煮食硬飯，唉，真係顧得頭唔顧得計啊，唔怪之得你間屋咁鬼死亂啦！不過唔好理咁多啦嚇。總之你今日牛一點都要慶祝下嘅，叫出嚟餅餐啦，佢係外科嚟唔到。唔係，我哋啊犧牲一日咧，二人世界都係同你慶祝喎。多謝晒咯。喂，喂，快啲換下服，洗手食飯。做乜嘢啊？楊仔個頭咁㗎？我見佢頭髮咁長，篤下篤鼻咪同佢剪咗佢咯。你做咩剪佢頭髮啊？你唔等我，miss 咗楊仔第一次剪頭髮啊！咪仲慘，佢啊第一次轉身，第一次爬，我都 miss 咗啦。楊仔第一次叫媽媽係對住你啊，我咪仲慘。好啦，唔好拗啦，楊仔仲有好多第一次嘅。咪係，其實啊，我哋咪 miss 咗圈圈好多個第一次，係咁㗎啦。你兩個都要翻工，又唔可以24小時對住佢，miss 咗嗰啲咁咩第一次，好平常啫嘛。你成日乜都我餐㗎啦。哇！你個衰仔啊！龍仔，趕快過來吃飯。Eric，我出啦。喂，今日係你老豆我生日喎。生日快樂，我好忙啊，記住保守秘密。唔好理佢，我哋食飯。食飯。老豆生日都唔俾面嚟晒我，係啊啦，只要佢敬老，今日難得登天，隨時啊約佬都有份啊！你會唔會扯得太遠啊？其實啊，龍仔喺學校中意咗個女同學啊，咁個女同學咧又中意另外一個男同學，佢而家咪好 down 咯。嚇？有冇搞錯啊？邊個同你講唔同我講啊？
死啊！我又 miss 咗佢嘅初戀啊！咦？點解 Ben 唔嚟嘅？佢又要做滿分男朋友，又要做滿分前度，佢忙過你啦。哇，唔係啊嘛？照顧前度女友好危險㗎喎，係咪算冇反面咩？咁阿 Ben 對個前度啊冇嘢嘅，純粹係醫生照顧病人啫。唉，女人啊，唔係咁諗㗎。啊，如果我係美雪，斬開個兩碌都有知。呢個世界邊有半斤八兩先得㗎？你睇我就知啦。啊，顧得份工又搞唔掂兩個仔，搞掂兩個仔又搞唔掂我老婆，你話啦？咁唔同階段有唔同煩惱嘅。嗱，你做得好好㗎啦，放鬆啲，唔好緊張啊。世界變咯，緊張大師叫我唔好咁緊張。之前我係人版俾你睇㗎啦，咁都唔醒水嘅。你睇我而家幾鬆，係啊，就嚟鬆到散添啊你！唉，不過話時話，其實我同我老婆都好緊張啲仔㗎，不過唔可以24小時見面咁解啫。緊張還緊張，要識攞平衡，相嗌唔好口，有咩咪坐低慢慢傾咯。最緊要咧，唔好喺啲小朋友面前嘈。唉，其實我真係好羨慕阿湯同阿 wing 嘅，結咗婚咁耐都仲可以咁 sweet 嘅。唉，話時話，我同我老婆繼續咁落去嘅話，我真係有啲擔心。成日都係圍繞住個仔嘅問題，跟住又唔會再話關心對方，咁即係慢慢就會變成營運一個家庭嘅同事，冇晒 feel。嚴重啊嘛？我真係好驚有咁嘅一日啊！我同我老婆每個禮拜最重要嘅咧就係對更表，安排邊個做啲咩嘢，時間表裏邊啊唔包括我哋二人世界㗎。今年學年啊〜仲弊，阿龍仔啊升中，我哋又要谷佢成績，又要幫佢做份 portfolio， 嗰份嘢啊，仲難過度馬仔啊！嚟緊楊仔都開始要去 playgroup， 我哋又要揀，仲有啊，楊仔晚晚瞓喺我同我老婆中間，想話親熱下，又驚嘈醒個仔，真係什麼先驅都未有。調查話香港人平均4.6日先有一次行埋，我哋4.6個月都唔知有冇一次嘅。唉，當日我咁辛苦追佢翻嚟啊，我並唔係想話揾個人嚟管理我頭家噶嘛。嗱，其實咧你可以好似湯圓同阿 wing 講，一個禮拜咧就將個小朋友俾人湊一晚，咁兩公婆咪時必時必咯。邊有咁易先得㗎？阿敏啊，佢好緊張㗎。阿姨啊，係佢親戚佢都唔制。阿少姐有類風濕喎，我無謂打攪佢啦。我阿姐又喺大陸，咁你話？哦，你一個星期照顧龍仔、楊仔一晚咧，我 OK 嘅。不過你同個魚仔，你放心啦，我好有信心，我同魚仔好快冇事，亦都好有信心，佢一定支持我咁做。唉，咪啦，等我同我老婆商量下先好啦。喂，唔係喎，我聽 Dr. Chin 講咧，心臟科護士診所嗰邊等人用喎。不如你暫時申請調過去2-3個月啦，咁咪可以暫時解決問題咯。護士診所，朝9晚5，正喎。CD 20着咗，變晒啡色 positive，CD 3係 negative，KI 67係70%，EBA 係 negative。咁即係話沈韻琴腦裏邊嘅瘤係 diffuse large B cell lymphoma。冇錯，可以出報告啦。你寫完之後俾我 authorize 啦。你做得好好啊！你嘅努力幫咗一個女仔逃避失明嘅打擊。Dr. Law 啊，我終於揾到做病理科醫生嘅滿足感。不過個女仔咁後生就有瘤，我擔心。將你嘅懷疑寫喺報告上邊，然之後同主診醫生研究對策。我相信你會做得好出色嘅，因為你同好多病理科嘅醫生都唔同，你好體貼病人嘅身體同埋心靈嘅需要。我知道應該點做。我好認同你嘅判斷，但係對比呢種情況，直接同佢講你會盲，仲容易開口喎。我都明白你 concern 嘅問題。如果你唔介意嘅，不如我同你一齊見嗰個病人啦，或者由我開口會方便啲。好啊 ，thank you。唔使。阿婷啊，你想點啊？
冇啊，咁大家同事一齊食飯好正常啫。我買咗你最中意食嘅三文治啊！你唔好再堅持啦，我真係唔想傷害你，又唔想辜負你嘅好意。況且我同車車表咗態㗎啦。睇你兩個咁嚴重，個報告唔方好啦。報告顯示你腦裏邊嘅腫瘤係一個淋巴瘤，淋巴瘤可以用藥物治療，唔使開刀。不過淋巴瘤好少發生喺年輕人身上，所以我哋擔心你可能另有隱疾，先至引發到你呢個淋巴瘤。咁即係點啊？你懷疑我有咩隱疾先？關乎到個腦都唔可以話小病嚟㗎。或者需唔需要父母喺度先聽啊？我哋可以幫你安排㗎。唔使啦，我已經係成年人，況且佢哋喺北京咁忙，我唔想打擾佢哋嘅。咁你仲冇其他屋企人喺度啊？冇啊。估唔到你咁堅強獨立，都可以寫得出咁感性而又有深度嘅文章喎。故事只係虛構，呢個世上根本就冇堅定不移、海枯石爛嘅愛情。你相信嘅話，只係你傻。向病人講出真相係做我哋醫生嘅責任。嗱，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年紀大嘅人咧有較大機會患上淋巴瘤㗎。至於另一種高風險嘅病人咧，就係嗰啲缺乏免疫能力嘅病人。我明啊，你唔使再講落去，我之後有權唔驗㗎。我哋都好想幫你，不過希望你可以講出你嘅經歷同埋接受檢查。對唔住，我真係想一個人靜下。有時一個人亂諗，好易轉牛角尖㗎。又係你，我真係唔會做傻事㗎。有啲嘢講出嚟，可能更加容易揾得出口咧。你呢個醫生會唔會做多咗啊？可唔可以俾啲私人空間我啊？正所謂醫者父母心，就算你真係受過傷害，都可以堅強獨立咁生活嘅話，如果呢一刻真係有病嘅，係咪應該更加勇敢面對咧？我唔需要你開解輔導啊！楊聰佢唔識欣賞你去走步啫，你係一個好女仔嚟㗎，一定有人識欣賞你㗎。我唔係因為俾人拒絕我先唔開心，其實我只係想楊聰勇敢咁去愛，我唔係喺度死纏爛打㗎。我知啊，我知你一心一意想為楊聰好。你唔好話俾人知，其實我係楊聰嘅 secret angel 嚟㗎。所以就算我再唔開心，我都會繼續守護佢。啊，你都幾偉大㗎喎！或者我哋可以樂觀啲咁睇啊！你當今次係喺楊聰身上學識點樣愛一個人，到你 Mr. Right 真係出現嘅時候，你咪識得點樣愛佢咯。係咧？點解你之前會幫我追楊聰嘅？點解喺我每一次需要人幫忙嘅時候，你都好似喺我身邊咁嘅？你係咪？唔係，你唔好誤會啊！我唔係話想追你，所以特登討好你㗎。咁，因為我個人係比較都係正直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你講咗去邊啊？我意思係話，我覺得你好似係我個 secret angel 啊。咁你覺得我做得好唔好啊？做得好好啊！唔該晒你。唔好客氣啦。不如我哋而家去茶餐徑啊！好啊，鬥快去，邊個輸咗請食飯喎？好啊！哇，咁就算你遇過最差最壞嘅事情都好，都唔好否定呢個世界上有不求回報嘅善意。俾個機會我幫你啊！我爸係銀行家，我媽係大律師，佢哋好忙，所以我好早已經慣咗靠自己。喺佢哋身上，我睇到人性嘅醜惡。佢哋都係瞞住大家，各自有婚外情。
但我冇自暴自棄。而家好多問題少年都覺得自己屋企太複雜，冇人關心佢哋。但我唔認同，我覺得自己可以出於污泥而不染。我好努力，我做任何事都力求完美，因為我要證明俾人睇，我係唔會受到父母影響。所以一到18歲，我就搬咗出去，因為我真係唔想再對住啲咁虛偽嘅父母。之後你就遇到一個傷害咗你嘅男人，佢係一位劇作家，佢同我講科學家嘅故事，令我相信愛真係可以衝破所有嘅障礙。當時我真係好似俾鬼迷咁，當正佢所講嘅都係真。但係後來我發現，原來佢對個個女人講嘅嘢都係一樣，佢只不過係一個想氹女人上床嘅賤男人。我真係太無知。所以你怕萬一真係染病，之前所做嘅一切都變得冇意思，自己都會變得唔再完美。完美？我一早已經唔完美啦。個男人打你啊？佢冇，我自己作踐自己啫。我唔甘心俾人哋玩完就飛，所以我搲爛塊面去同佢拗，就喺拉扯之間，我撞咗落台角度。當時我流咗好多血，但係佢竟然連一眼都冇望我，就走咗。唔使擔心㗎，而家科技咁進步，咁樣嘅疤痕一定可以去除到嘅。我唔要啊！我要呢個疤痕跟我一世，我要時時刻刻都記得我曾經有幾蠢幾無知。如果你真係咁諗嘅，點解用頭髮冚住佢啊？你一直為自己犯過嘅過錯而自責，你憎自己點解抵受唔住誘惑同埋試煉？呢度疤痕就好似烙印咁，見證住你當日所犯過嘅過錯。但你要知道啊，我哋係人都會犯錯，只有犯錯先可以警惕自己，以後做得更加好，走得更加好。所以你唔使擔心人哋會歧視你、恥笑你，因為你比任何人都堅強，可以承擔過錯。亦都唔好覺得呢度疤痕係恥辱，疤痕又好 ，Ace 都好，都可以成為你經得起歷練嘅證明。Dr. Fan， 你幫我驗 AIDS， 我唔會怕，我亦都唔想再逃避。1、2、3、4、5杯，5杯，5杯咖啡。喂，我沖咗好多次咖啡俾佢飲，佢舐都冇舐過一啖，點解佢會飲你5杯咖啡？係男人啊，承認失敗啦！你沖咖啡永遠都唔會及得我㗎啦。我失敗？點解啊？係咪落咗嘢？落咩啫？我見佢幾日冇瞓啊，咁咪沖啲有酒精嘅咖啡，等佢好瞓啲啦。係嘛？人哋幾日冇瞓，可能係病咗，你落酒精，哇！你同咪，哇！你好卑鄙啊！你咁樣，哇！你份人咧，估唔到你真係唔可以承認失敗嘅你。我 P.S. 你，仲 P.S. 我你，你。好得喎，好得喎！你講你啊？老闆人留低咗嘢喎。咦？係呢個 call 機好似係佢喎。係喎，哇黑掹掹！你聽朝攞花園俾佢啦。
因為好似好大陣石油氣味喎，你聞唔聞到？又好似係喎。我都聞到啊！你放心，我又唔會自殺嘅。但係如果有得揀，我諗我唔會想再做人咯。醒醒先，天！呢度咩情況？病人吸入大量石油氣，維生指數全部正常。我係樂醫生，你記唔記得自己叫咩名啊？係千兒。好，你而家試下慢慢伸條脷出嚟啊！病人清醒，唔需要插喉。我而家幫你聽下個肺啊！佢點啊？情況穩定，好彩你及時送佢嚟咋。如果損害到大腦咧，手尾長。不過咧，我諗佢都好攰㗎。嗰陣唔使。覺得點啊你？係咪死過翻生？差唔多啦。Sorry 啊，又麻煩到你。麻煩到我唔緊要，但係你唔可以再咁落去㗎。阿輝嘅死已經係不可改變嘅事實嚟㗎，但係你仲要生活落去㗎嘛？我知你夜晚唔肯瞓覺，係因為你會夢到阿輝，每次你夢到佢，都會提醒你佢已經唔喺度，所以你先會流眼淚。但係每次眯埋眼，都會諗起佢已經唔會再翻嚟。其實你有冇諗過，可能阿輝仲喺度咧？佢一直守護緊你㗎。你記唔記得，當你昏昏迷迷嗰陣咧，你屋企嘅風鈴啊，仲不斷嘅喺度轉，而且越轉越快嘅。可能係阿輝佢令個風鈴係咁轉，所以你最後先冇完全失去知覺啫。阿輝一直守護住我。如果係嘅話，可唔可以俾多啲提示我，等我知道佢冇離開過？化驗結果呈陰性，即係話你冇受到感染，而你腦裡面嘅淋巴瘤係屬於偶然。多謝你啊，Dr. John，多謝你啊，Dr. Fan， 我可唔可以攬你一下？當然可以啦，恭喜你啊！其實我已經好耐冇攬過人㗎啦，多謝你提醒我呢個世上仲有不求回報嘅善意，提醒我唔應該對人性感到絕望。最緊要係你可以重新企返起身，繼續做一個出色嘅作家。繼續勇往直前。我會記住自己所犯過嘅錯，好好保護自己，絕對唔會重蹈覆轍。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唔使開工咩？我專登嚟恭喜你嘅。
我聽湯圓講你幫忙解決咗單 case。宇仔，頭先趕唔切同你講聲多謝，好在有你肯主動幫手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知點同病人溝通。仲有呢件頭，我都要多謝你，因為你我先可以對症下藥。其實我知我有好多嘢比唔上你同埋湯圓，不過我一定會俾盡有追過你哋，一齊努力，加油啊！好啦，唔阻你哋啦，我做嘢啦。宇仔，我真係戥你好開心。你唔單止解除咗病人會變盲嘅風險，仲醫好咗佢心靈嘅創傷，係真心關懷病人。做醫生嘅都係想病人好啫。對唔住啊，我之前一直認為你入病理科係因為自暴自棄，我而家先發覺你係真心中意病理科。你將來一定係一位好出色嘅病理科醫生。咁嚟緊嘅密碼你應該可以解到啦，嗬？仲要解密碼？如果你真係解唔到嘅，可以試下請教沈韻琴啦。佢睇咁多偵探小說，應該可以幫到你。宇仔話你可以幫到我嘅，你會唔會諗到啲咩？如果同魚仔有關，我諗應該同病理科都有關。會唔會係 pathology and U 咧？咁即係 PNY 啦。PNY 代表啲咩咧？嗱，呢3個英文字母咧就分別對應第16、14同埋第25個字母。不如你試下將呢3個數字分別加埋。16即係7啦，14即係5。25即係757，7真係？快啲睇下有啲咩？呢張相咩意思啊？睇落去似係由 low angle 影上去嘅喎。睇唔明嘅，你咪慢慢估下咯。咁快開估邊有意思㗎？喂，我唔同你講住啦，我食緊飯㗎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喂，繼續啊！乜原來吹水話唔係去旅行，係幫你去查 Amber。佢去咗 Amber 以前住過同埋讀過書嘅地方，打探佢嘅過去。我一定要清楚知道晒成件事嘅來龍去脈。我都想查個水落石出，不過你再係咁查落去，會唔會影響你同阿 Ben 嘅感情啊？係咯，我明白你想查出真相嘅心情啊，但你背住阿 Ben 去查，萬一俾佢知道你唔信任佢，情侶之間失去信任好詐忌㗎。得㗎啦，我會好小心 handle 㗎啦，你哋唔使擔心。無面人俾螞蟻揾翻勇氣，俾花揾翻愛，俾獅子揾翻善良之後，有心跳，有五官，有膚色、髮色同埋唇色，成為一個有血有肉嘅人。呢個時候，無面人遇到一隻精靈，精靈好靚，而且向無面人索吻。無面人出於好奇，允許精靈錫咗一啖。就喺嗰個時候，無面人明白到，原來人類所講嘅愛情就係咁樣啦。正當無面人俾精靈錫咗一啖之後，額頭出現咗一個烙印，好似俾火燒過咁樣，永遠冇辦法愈合。呢個時候，精靈已經不知所蹤，無面人去到邊度都俾人取笑歧視，話佢抵受唔住魔鬼嘅試煉同埋誘惑，所以有呢一個烙印，標記住佢係一個罪人。不過無面人並冇因此失去勇氣，因為佢相信日後佢唔會再重複犯呢個錯誤。額頭上嘅烙印唔會令無面人低頭逃避，害怕接受愛，因為佢好相信佢自己有能力去分辨咩叫真愛。多謝 Miss Chang， 多謝阿 Moon。係喎，聽講你下個禮拜開始做化療，都嚟早日考我啊 Thank you。你嘅身體唔舒服，一個人住咪好唔方便咯。放心啦，我會搬翻屋企，媽咪會 take care 我噶啦。咁啊，放心啦。你啊，竟然捨得搬翻嚟住啊？遲啲啦，我最近好忙。你最緊要唔好一個人匿埋胡思亂想啊！放心啦，千兒佢冇事嘅。佢啊，由細到大淨係識得掛住玩，玩到攰就瞓，淨係一樣嘢就係彈琴。佢次次唔肯翻屋企咧，我就話俾佢聽，彈隻歌俾我聽啦，佢就會乖乖地翻屋企啦。不過自從佢搬走咗之後，
爹哋抌咗佢部琴，跟住都唔知有咩辦法可以氹翻我翻屋企啦。千兒識彈琴嘅咩？係啊，8級㗎啦。如果當初唔係讀醫，就係讀音樂㗎啦。嗬。媽咪啊，遲啲啦，遲啲我先搬翻去啦。我有嘢做啊，走先。小心啊！之前硬係成日都唔開心嘅，都唔知佢做咩事。唔使咁擔心嘅，我氹人好叻嘅，我幫你氹佢開心。不過照顧咧，交俾佢。冇嘢喎，呢個。做咩你？暈一暈啫，冇嘢。點會暈㗎？以前有冇暈過？呢排都頭暈眼花㗎啦，房暈過一次。呢排頭暈眼花喎，點解冇事啊？睇下醫生啦。卜咗醫生㗎啦，好似你咩有病睇醫生。算你啦，仲記得阿姨中意哈哈小公仔。我梗係記得啦，爹哋都記得嘅。我唔食得魚啊，今日我要 on diet 啊，你食埋佢啊。點解啊？爹哋特登嗌三文魚扒俾你㗎。我今日唔食得魚咯，都話我要減肥啊。阿姨，你成日都教我做人要 be nice， 點解你自己做唔到㗎？你覺得我唔 nice 咩？你對爹哋有偏見咯。佢就嚟有女朋友㗎啦，你要對佢客氣啲好，尤其是當住佢女朋友面前要 be nice 啊。千兒姐姐去 cafe 嗰度學沖咖啡咧，只係想打發時間，就唔代表對你爹哋有啲咩意思嘅。況且佢男朋友啱啱過咗身，佢仲好傷心嘅。咁咪啱咯，佢哋兩個都冇咗 another half， 兩個都咁 lonely， 爹哋可以安慰千兒姐姐，千兒姐姐收收完咧，佢哋就可以一齊啦。呢啲想法咧就叫做一廂情願，你夾硬將自己嘅諗法套喺別人嘅身上邊啊？你問過千兒姐姐點諗咩？你點知啫？你有冇事啊？醫生點講啊？話我腦腫瘤，懷疑。哇，咁唔係啦，嗱聲揾個腦科醫生做詳細檢查。魚仔嘅老公啦，佢係個科噶嘛，係咪？打俾佢啦。緊張做咩啫？懷疑啫，遲下先啦。咩啊？你又叫人唔好諱疾忌醫，自己又逃避。我嗰陣啊冇事，梗係唔使驚啦。咁但係依家懷疑咪當唔知咪得咯。腦腫瘤啊 ，cancer， 你有家族遺傳㗎，你咪諗住唔理佢係嘛？係，你講得啱。我有家族遺傳病，唔認命都唔得㗎啦。我決定咗唔理佢，有幾耐玩就玩幾耐。David， 你係咪會死㗎？人始終要死㗎啦嚇！我話你聽下，你好去檢查啦嚇。如果你聽日都唔去咧，我5花大綁綁你去啊！得啦，幫我諗一晚啦。哇！你個樣咁樣咁猛整，我唔識點面對你㗎喎。喂呀，你真係唔理啊 David， 有佢唔理唔醫嗰個咁嘅瘤啊！佢咁大個人，自己做個決定，我好難改變佢噶。況且佢勸咗我咁耐，我都冇理過佢。我講嘢邊有說服力啊？嗰個你兄弟嚟㗎，佢照顧咗你好多年㗎啦，佢又對你咁好嚇，笑咩啊？我笑咧係 David 佢終於得償所願，你關心佢着緊佢咯。我黐線，我唔似你啊，我唔係冷血㗎。David 都話晒係一個好人啦，咁佢對我同阿 Yannis 都咁好，咁我對翻佢好，咁好正常啫。嗱，我唔理你嚇，總之我哋一定要夾手夾腳，逼佢點都好啦。總之要佢去醫啊，去 check 啊 ，OK？ 其實佢見到你咁着緊佢咧，佢實肯就範嘅喎。佢份人咧受軟唔就硬嘅，你係用軟功啊嗱，實得。咩軟功啫？邊度軟功啫？我個人咁 straightforward。換個講法啦，條件交換，譬如話佢有冇啲嘢好想你為佢做啊咁啊 ？David， 你唔係有腦 cancer 嘅咩？我有腦腫瘤，但係未驗清楚咧，唔知係咪 cancer。我咁快死得嘅。心。好，
況且你 uncle 我啊都唔怕死嘅。但係你頭先唔係咁講噶喎。頭先我係呃咗你爹哋同 Moon 姨姨嘅咋。點解啊？你知啦，你爹哋同 Moon 姨姨成日火星撞地球咁，我想借呢個機會令佢哋好翻。好嘢，uncle David 你好醒啊！我做咗個一石二鳥之計啊！你知千兒姐姐噶啦，如果佢拉到你爹哋同千兒姐姐一齊，咁就 perfect 啦。好啊！入嚟。冇人位。嗱，我好認真諗過啦。你咪話不嬲都好想同我跳隻舞嘅。如果你肯去 check 下你嘅病，去睇好你嘅病，去醫好你嘅病嘅話咧，我就願意抵諗啲同你跳隻世紀之舞。好啊，我都係冇。嚇？就咁跳舞咧，好齋嘅。如果有人鋼琴彈下、伴下奏就好啲咯。冇問題啊，等我嚟咯。呢度冇。呢個人咁冷酷，彈出嚟都唔得浪漫啊！咁點算？咁不如揾千兒姐姐彈啦，人哋8級㗎，一定彈得好過佢啦。好喎，哇 Yannis，你話中意聽我彈琴嘅？其實你彈琴同我唱歌一樣都係咁難聽，不如揾千兒姐姐教你彈琴啦。呢啲就係Amber以前嘅 record。佢之前入住過10幾間醫院，呢度只不過係其中幾間醫院嘅病歷記錄。我問過佢嘅舊鄰居，其實佢家境都唔差㗎。不過佢媽咪一早就過咗身，佢爹哋咧就一直都患有肝病，所以佢從細咧都係缺乏咗關懷同埋愛嘅。自從佢爹哋死咗之後，佢嘅親戚分完佢嘅身家就各散東西，而佢咧就一直住喺寄宿學校，無依無靠。咁即係同阿 Ben 講嘅一模一樣。我問過佢嘅大學同學，其實阿 Ben 先係第三者，Amber一早定咗婚嘅。呢個我都知。Amber 向佢未婚夫提出分手，後嚟佢未婚夫接受唔到自殺，阿 Ben 因為咁而覺得好內疚。不過 Amber 未婚夫自殺之後1個月，阿 Ben 就同阿 Amber 分手。Amber 當時大受打擊，仲退埋學添。呢件事當年喺校園都幾轟動㗎。咁你查唔查到 Amber 幾時經常出入醫院啊？大概係佢兩個分手之後7個月到啦。呢幾張咧係我哋 Year 2嗰陣去澳洲 exchange 影㗎。我記得嗰時我哋仲去 Broome 度騎駱駝啊嘛。係喎，有隻駱駝係咁追住你嚟食，成面都係口水鼻涕咁。喂，呢張哇係喎，唔得啊！睇翻都好肉酸。我呢仲諗應該係駱駝乸嚟㗎。點解咧？因為駱駝公梗係錫我㗎啦。OK。Hi 美雪，嚟接阿 Ben 食飯啊？不得聽啊 ！Amber 嘅情況點啊？嗱，驗血報告咧話係急性肝炎，經過藥物治療之後咧，情況已經穩定咗㗎啦。嗱，病人咧係因為痙攣先入嚟醫院嘅，再加上體內嘅胰島素突然間飆升，先轉嚟內科，所以我哋都研究緊佢所有嘅病徵咧會唔會有關聯咧？急性肝炎嘅病因有好多，病毒性、酒精性、中毒性，仲有藥物性。例如病人服用大量嘅魚油丸而引起。點會關魚油丸事啊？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，但係機會唔大咯。我諗冇人會一次過將成張魚油丸吞晒入肚嘅。Doctor 聽只不過講其中一個可能性啫，唔使擔心嘅。係咪食飯啊？行啦。我哋喺度拍拖啊！不如以後我哋叫呢條橋做聖 Bridge 好嘛？李雪啊，你頭先成餐飯粒聲都冇出，你係咪仲嬲我掛住陪 Amber？其實你知唔知你自己做緊啲乜嘢？之前崔仔話去旅行，
其實佢去咗你母校幫我查啲嘢。你知道晒，我咪叫咗你唔好去查啦。我明白你唔想我去查，因為你唔想我認定你係一個衰人。但係當我知道你係第三者搞出人命，仲要係1個月之後同個女仔講分手，我好 shock 㗎。我諗極都諗唔明，點解劉炳燦可以咁自私，咁去 hurt Amber。但我不斷同自己講，呢個只不過係以前嘅你。Sorry， 我應該對你坦白，而唔係應該叫你唔好去查。我當時係太 young，根本未定性，視每一段感情都只不過當係一場劇，根本冇諗過玩出嚟。Amber 我未婚夫係我間接害死嘅，但係我冇諗過要照顧 Amber 一生一世嘅。而且 Amber 佢睇穿我懦弱，想逃避佢，所以係佢主動同我提出分手。我知我係好 hurt 佢，所以今次我撞翻佢，我就知道呢一次係我最後一次機會同佢補償。我明白啊，但係補償唔等於做嘢，你應該理智啲，認清個事實，對症下藥，叫佢接受心理治療。佢係冇心理病㗎 ，Amber 由細到大都係咁多病痛㗎。點解你唔可以體諒同憐憫一個受緊苦嘅病人啫？你算啦，當我求下你，到此為止啊！我唔想件事冇彎轉。算啦，你翻陪 Amber，我自己翻屋企得。從頭開始，多一次靠你我來重演，多一集上集就如排練，就讓劇情緩緩改變。從頭飾演一個更信愛情人選，相戀知道上集未能完事，吐盡熱情重來一遍，遠離遠方。誰各自各一邊，但願有天會真的跟你結識愛，戀意戀到一片，期盼來到這邊，遺憾橋段可變。時間場地改變，唯獨